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a 佬，今日同大家去長沙灣一間非常抵食嘅酒樓飲下午茶。因為我早嗰幾日咧經過啦，望到佢有啲9個9嘅特價點心，我仲要有成6款咁多可以選擇，所以今次咧就過嚟試一試啦。咁啊唔好講咁多，大家跟我一齊啊！好 ，Let's go。講下交通路線啦，我哋可以喺長沙灣港鐵站 C1 出口一出咧，咁啊我哋一路直行啦，咁啊行到去青山道咧，轉右咧就即刻望到間酒樓噶啦。酒樓面積就唔係好大，佢似一啲細細間嘅中菜館咁樣啦，咁就唔係話真係好靚嘅啫。最緊要咧就係價錢經濟，同埋睇下啲嘢食得唔得。馬上同大家睇下呢個9個9嘅點心先，睇下有啲乜嘢啊！喂，都正啊！你睇下有蝦餃喎，雖然2件，跟住綠茶餅、小籠包喎，都係貴嘢嚟個小籠包。蒸腸粉啊，呢個甜薯米網卷，仲有呢個叫奶香糕啊 ，OK 喎。如果係星期日或者公眾假期咧，就要另加3蚊咯。咁啊，下午茶嘅優惠咧就係2點至到3點嘅啫。原來仲有其他大優惠喎。咁啊，有呢個鹼水粽啦、鹹肉粽啦、壽肚包啦、雞翼啦。咁雞翼咧19個8係有6隻嘅。我問咗呢度啲服務員啊，佢話嗌幾多都得㗎喎。咁啊好抵喎！如果嗌晒6樣嘢咧，都唔使60蚊喎。呢度茶錢咧好抵啊！佢係1至6咧都係6蚊，跟住星期日公眾假期就8蚊咯。咁啊平過好多酒樓啊！咁啊睇下啲點心啦，其實佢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啊睇翻佢呢啲正價點心啦，咁啊都唔貴嘅其實。但係如果係下午茶更加抵啦，就好似個綠茶餅咧，頭先9個9咧，原價要22個8嘅。仲有蝦餃燒賣呢啲點心啦，其實佢得2版嘅咋，唔多點心嘅。但係價錢都可以嘅，唔貴嘅。午市都好抵啊！佢呢個湯飯加點心加菜咧都係58蚊咋。咁啊湯飯咧就有3樣俾你揀啦。咁另外點心咧就有8款嘅。咁啊菜啦，咁啊菜呢度就冇得揀啦。係由早上11點至到晏晝4點30分嘅，真係好抵喎呢度嚇！仲有午市嘅蒸魚套餐，有魚菜同埋飯，咁啊大家去參考下。呢個就係9個9嘅蝦餃啦。喂，望落去都對版喎，不過你就夾穿咗，個皮好腍啊！睇落去真係個皮比較粉啊，睇下係好立嘅喎。蝦就睇落去好似都可以嘅，好似都 OK 嘅啲蝦，啲蝦就幾多嘅，試下先，因為散晒攞個碗兜住啊。講真，個皮啊真係麻麻地嘅，比較立啲，因為佢蒸過籠，其實個皮唔係差嘅，不過蒸過籠咧，所以好立，跟住比較張口啲。但係咧個蝦咧就好正喎，好大粒嗰啲蝦。係正常蝦餃啲嚟嘅喎，幾鮮味喎，同埋都有肉汁嘅喎，幾好味喎。其實9個9算係咁啊，真係都好抵嘅。如果就算2籠咧，都係唔使20蚊喎。熱辣辣嘅小籠包啊！喂，9個9真係真心抵喎。嗱，雖然呢啲都係好普通嗰啲一般酒樓嗰啲咧，攞個錫紙兜兜住嗰啲小籠包，但係如果9個9都算係咁，佢唔難食咧，已經贏咗㗎啦。其實我覺得睇落去咧，入邊都有啲湯汁嘅。應該唔係乾嗰啲嚟嘅。好，開估啦，睇下入邊有冇湯汁。慢慢先。係啊，慢慢。哇！證實咗有啦，飆晒出嚟啦。OK 喎，望落去，老實講，佢唔係即係鼎泰豐啊，專做小籠包嗰一類嗰啲上海鋪啊嗰一類嘅小籠包質素，係酒樓嗰啲質素啦。但係咧都算係咁啊！第一佢夠熱，第二佢個湯汁咧係幾多嘅。個皮又唔算厚，係啊，個肉就正常啦，唔係話即係非常鮮味嗰啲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唔差嘅，都係合格嘅，係啊，一般酒樓嗰啲質素嚟㗎。蝦米腸又係對版喎，9個9。嗱不過咧佢唔係嗰啲煎過嗰啲窿嗰啲蝦米腸，如果煎過更加正。不過9個9就冇咁高要求啦，都幾多蝦米入邊，同埋葱喎。最緊要多葱多蝦米，又係估佢唔到喎。幾滑喎呢個腸粉，質素唔錯喎，唔似9個9喎，真係咁啊真係抵嗰種平過深圳喎，真係呢個價錢。
咁啊有晒醬添啊，仲醬就正常嗰啲醬啦，冇乜特別啦。但係呢個腸粉真係好夠滑，同埋我欣賞佢入邊都真係都幾多蝦米嘅，幾多好稀長嘅喎。呢個又係9個9啊，非常之抵啊！呢個綠茶餅咧原價要22.8㗎，哇半價都唔止啊！同埋咧佢係3大嚿嘅喎，唔會話細咗喎，即係有啲取巧㗎嘛，有啲話我平咗，但係可能呢度得一半份量咁樣咯，但係佢又唔係喎，都幾正喎，充滿晒芝麻喎，入邊應該係芋頭餡嚟嘅，通常都係咁，我搣開睇下係咪先。哇！呢個好味喎，好香啊！佢啲芝麻咧勁多啦。嗱綠茶味講真就冇乜㗎啦，通常呢啲綠茶餅，但係佢入邊係啲芋蓉咧，啲芋泥啊，非常之香，又唔係好甜喎。9.9咧，又係超值啊！呢個鹹水角醬卜卜嘅喎，不過好似個樣望落去好似硬硬地咁樣，係咪好似比平時硬係嘛？係咪翻炸嘅咧？咦，但係望落去又對版嘅喎。有葱。係啊，有葱啊，有啲肉啦，都幾多餡喎。聞落就好香喎，嗱，夾開咗一半，因為好熱啊。睇下幾爆餡，試下先。哇，都不錯喎，佢皮幾脆嘅，同埋入邊都幾軟糯，咬落去唔入口嘅，幾香啊。同埋佢啲餡都係夠香嘅，都幾好味嘅。咁啊19.9都算係咁，我覺得唔貴啦 ，OK 啊呢個係正價點心嚟嘅牛肉球啊，咁都幾大粒喎，係啊，好似比平時嗰啲大粒啲添，我覺得。但唔知會唔會水啊？實有啲㗎啦呢啲，因為呢一啲通常都加好多水嘅，但係望個樣都 OK 嘅，都幾多葱啊、芫茜嗰啲嘅。嗱我篤落去又唔算好腍嘅，又唔差喎呢個牛肉都算係咁喎。佢唔算係好水嗰啲喎，咬落都有牛肉嘅質感，唔係嗰啲腍白白啊，冇晒質感嗰啲有牛肉味嘅喎，同埋都幾香喎，算係。同埋我中意佢好多葱啊、芫茜啊嗰啲咧，好豐富嘅口感都幾紮實嘅呢個，算係咁咯。我哋食咗6個點心啦，但係都食到好飽啊！咁講翻啦，首要嘅個價錢啦，非常之抵啦，9.9嘅下午茶點心咧，有成6款可以選擇。好似今次我嗌咗4款，再加多2個正價點心啦，加埋都係100蚊多啲嘅咋。不過咧，留意翻啦，佢點心嘅供應時間咧，只係去到下午3點嘅啫。同埋我估唔到，諗住呢個價錢咧，應該都係麻麻地啊！點知佢嘅質素咧係合格以上喎。今次影片分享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去探索唔同嘅小店啊！咁啊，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咪先？拜拜。